大家好啊，歡迎又翻嚟到我哋煮飯仔 Wiseman。做乜我無啦啦攞住碌蘿蔔嘅？今日搞佢咧，差啲唔記得。如果大家仲未 like、share、comment 我嘅 channel 嘅話，請嗱臨快脆去關注一下啦。最好就係撳埋隔離嗰個鐘仔，我有啲咩新片，大家可以即時睇得到。廢話唔多講，我哋馬上開始。介紹下我哋嘅主角蘿蔔一條，跟住我一早去咗市場就買咗大概係3斤半，差唔多4斤，3斤零嘅牛肉，咁就係咁多。今日我哋嘅主菜，我而家教大家做嘅一個係非常之簡單嘅家庭版嘅港式柱侯炆蘿蔔牛腩。咁跟住我哋調味料有乜嘢咧？南乳有南乳，同埋我哋嘅嗰個膽柱侯醬，跟住有冰糖、乾葱、蒜頭，當然唔少得薑啦、蠔油，仲有陳皮。陳皮係我預先用嗰啲凍水浸咗，嗰啲水唔好倒喎，等間會有用噶咯喎。好啦，我哋先處理一下嗰啲牛肉先。牛肉買到翻嚟，我哋先將佢改刀。呢啲係蝦腩。一般嘅話咧，我哋就切佢大概係3寸左右，2到3寸，唔使話太細嚿嘅，因為佢係會縮水嘅牛肉。好啦，牛肉我哋就切完啦，跟住咧我哋就用啲清水，一定用齋用清水得㗎啦，就唔需要落鹽啊咩，因為佢係新鮮牛肉，係唔需要做呢啲嘢。如果你用鹽水去呢個淥佢咧，即係去浸佢咧，咁咧佢搞到啲牛肉咧就實咗啊！實咗之後咧，你等一陣再煮嘅時候咧，你點煮咧佢都唔會鬆軟腍。所以咧，如果你係新鮮牛肉嘅話咧，我就建議就唔好用鹽水去浸佢，等佢飆水。你就直接就齋切好之後，齋放清水浸佢半個鐘嗱，放喺度。好啦，咁嗰半個鐘頭我有咩做咧？嗱，啱啱批好條蘿蔔，跟住咧我哋就將佢進行改刀。嗱，切蘿蔔有一個技巧，我哋如果係做呢個柱侯醬炆牛腩嘅話咧，我哋就一般就唔會係咁切嘅，我哋就斜切，即係我哋俗稱就係滾刀咁切，咁樣盡量咧就切佢大嚿少少，咁切。今日嚿蘿蔔好靚，水分都好足。我哋揀蘿蔔咧，有一個小巧妙嘅，就係你攞上手，一定要買重嘅、重身嘅，表示佢水分多、甜度夠，咁先夠好食嘅。如果你話買晒啲，哇，好大條啊咁，但係輕泡泡嘅話，你買翻嚟煮咧就冇咁好用啦。好啦，話咁快半個鐘頭過咗啦。嗱，我哋而家睇翻我哋嘅牛肉啊，全部浸咗大半個鐘頭。嗱，而家啲血水啊全部飆晒出嚟啦。而家見到晒啲牛肉幾靚，全部都網面嘅，幾靚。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先倒咗呢啲，跟住進行飛水。好啦，我哋而家倒晒嗰啲血水啦，跟住咧將呢啲牛肉牛腩放咗落去，一定要記住啊！飛水嘅話，一定係要凍水落鑊嘅。呢個係
鐵一般嘅道理㗎啦。因為如果你係熱水落去咧，你嗰啲乸仔好嘢啊、污糟嘢啊就逼唔到出嚟。你凍水嘅時候咧，就等佢慢慢升溫咧，慢慢將佢牛腩本身嗰啲唔好嘅嘢啊、乸仔嘢啊，全部可以慢慢逼翻晒出嚟。放晒落去先。好，嗱，水一定係要浸過面。好，嗱，跟住我哋開粒大火。好，咁我哋就放啲燒酒，放啲廣東嘅米酒，放啲同埋剔死嘅薑，放晒落去。好，飛水，水滾咗後，大概20分鐘飛水。好啦，咁而家等佢飛水嘅過程中咧，咁我哋又吹下嗰啲配菜啊、配料嗰啲咁嘅嘢。首先我喺度等咗半個鐘嘅時候咧，我已經將嗰啲薑、蒜同埋乾葱頭已經全部處理好晒啦。嗱，蒜咧有一樣嘢咧，就係有好多人都攞翻嚟咧，就自己揾嗰啲磨蒜泥嗰啲嘢啊，就咁樣搞。但係如果我哋做呢一個餸嘅時候咧，我個人就覺得咧，用手得，即係批好之後咧，就係剝好晒嗰啲皮之後咧，就用手得會好啲。跟住乾葱都係。喺呢度咧，我想同大家講分享一下啦。芫茜做呢個餸咧，一定要保留翻嗰啲芫茜頭。芫茜頭等人用嚟起鑊嚟炒嗰個料頭咧，係非常之好用嘅，好香嘅。大家可以睇住，我做一次俾你。仲有嗱，呢度咧，我呢度大概就係1大嚿薑。咁咧，我等陣用嘅時候咧，我係分2次用嘅，一半咧就用嚟拉油泡一下，另外咧就係另外一半咧，我就會就咁放落去。好啦，基本上都差唔多㗎啦。啲水咧滾啦，一直都喺度飛緊水嘅。咁但係咧，你見唔見啊？而家浮咗上面嗰啲泡咧，其實咧佢就係血水嚟嘅。嗰啲血水咧，我哋要忽走咗佢。忽走咗佢，點解我要忽走咗佢咧？因為你嗰啲血水嗰啲泡咧，你唔忽走咗佢咧，佢另外嗰啲咧，佢係唔會整出嚟嘅喎。佢可能會阻住定係唔知點啊，我唔知咩原因。但係咧，你唔忽走咗佢咧，佢係唔會走出嚟嘅。咁呢我哋而家忽走咗佢咧，第一陣間咧，佢會有時會有噶啦。其實咧，嗰啲咧，等佢係慢慢逼出嚟。一有嘅時候咧，我哋就忽一忽佢；多嘅時候就忽一忽佢。第一陣咧，佢又會繼續有噶啦。OK， 繼續等佢煲。哇！而家嗰陣牛肉味咧，好香啊！啲水好香。嗱，我哋而家咁樣炆佢咧，其實佢而家大概估計咧都有成6-7成熟噶啦，咁咧我哋炆佢，而家係煲佢，即係同佢飛水，飛大概就20到30分鐘。我哋當佢見到開始冇血水再滲出嚟啦，即係嗰啲冇嗰啲咩泡啦，嗰啲黑色嘅泡嘅時候咧，咁就差唔多啦。我哋好啦，飛水已經飛到差唔多啦嗱，而家基本上每一嚿都已經係轉晒色，亦都冇再有嗰啲血水飆出嚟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係要記住。飛完水之後咧，千祈唔好熄爐住，先忽咗嗰啲牛腩出嚟先，等陣再熄。嚟攞個西，幾邋遢。呢啲就係嗰啲邋遢嘢嚟㗎啦，就係嗰啲牛肉入邊嗰啲唔好嘅嘢啊，咩嗰啲全部都已經喺晒呢度㗎啦。好啦，嗱，我哋而家先全部忽起晒佢先。好啦，嗱。而家所有嘢我都準備好晒啦，咁而家就正式開始炆嗰個牛腩。我哋首先要放啲油，要見到隻鑊出煙，
咁嘅時候咧，表示佢已經係夠熱啦。咁嘅時候咧，我哋喺度放油。見唔見啊？跟住我哋潤一潤隻鑊先，猛鑊陰油，潤一潤隻鑊。好。咁而家我哋做咩啊？收翻細少少，跟住放啲薑落去。嗱，啱先我已經講咗啦，薑係放一半先。呢啲咧係我哋拉油嘅，炸一炸啲薑，等佢嗰啲薑嗰啲辛辣味啊咩全部走晒出嚟，跟住同時，好啦，嗱呢啲我哋先放埋邊先，炸到夠金黃色噶啦。好啦，跟住我哋正式放啲料頭，放咩先咧？首先嗱，我哋先放嗰啲芫茜塊啊，調大少少嘅中大火，放芫茜塊，跟住烘到少少芫茜，爆香佢，再加多少少油。而家又睇住個火嚟做，啊，差唔多啦，放埋呢啲料頭落去，好啦，嗱，非常之吸油噶，所以如果你係開頭咩嘅時候咧，開頭嘅時候咧可以唔怕話加多啲油唔怕嘅，我哋再加多少少先，啲油好似唔係好夠。好，嗱，見到嗰啲料頭都開始轉色啦，開始轉色啦。我哋放埋啲調味料落去，嗱，放埋佢落去。包香佢嗱，記住啦，嗱，而家一定係要用細火嘅，而家一定係要用細火嘅，用細火慢慢推，唔好心急，推開晒佢，炒香晒啲料頭先，慢慢推。我哋又放少少酒，放酒嘅目的咧係令到佢更加之香。好啦，見到啲料頭都差唔多啦。好啦，跟住我哋好香啊！將嗰啲牛腩全部放晒佢落去，開大佢火，務求將嗰啲醬汁全部嗰啲味逼晒佢入去。嗱，逼晒佢入去。好啦，嗱，啱炒大概係2-3分鐘到，見差唔多啦。嗱，啲顏色都上得七七八八啦。我哋放嘢，開始放啲滾水落去，用滾水放過面。係，好啦，響呢度嗱，我哋跟住放咩咧？放冰糖，啱先準備嘅，全部放晒佢落去。仲有陳皮水一齊倒埋落去。咁呢度嗰啲汁醬，咁咪輕輕撈一撈佢，唔好猜啊嘛，咪倒埋落去。差啲唔記得，仲有啱先爆過嘅薑片，全部都放埋落去。仲有就係呢個香料包，放埋落去。用鑊蓋吸住佢，直
直至到佢滾。大火等佢煮滾。好啦，大火煮滾啦。嗱，正常如果你屋企冇高壓煲嘅情況下呢，咁你就係用中細火去燜大概係個半鐘頭。咁但係我而家有高壓煲喺度呢，我就用高壓煲啦。咁呢，我就先將佢而家滾咗啦，我就將呢啲所有嘢就鏟晒落去個高壓煲度先。跟住呢，就係校好佢。嗱，先放咗落去先。味道呢，我都係基本上都要啱先都未話具體點樣調嘅，同大家吹下啦。點解我而家唔即刻調呢？因為你燜嘅過程中呢，哪怕你高壓都好啦，佢都係會有呢個揮發噶嘛。你如果而家調到嗰味啱啱好嘅，等陣食嘅時候呢就好鹹噶啦。嗱，我即係連嗰啲水都放埋落去。OK。好，鋪一鋪平佢，跟住冚蓋 set 時間，大概係35分鐘左右。好啦，唔經唔覺用高壓煲已經燜咗成40分鐘啦。好啦，我哋而家準備開佢，睇下佢咩模樣。哇！好香，好香，好香！好啦，咁我哋而家其實成煲牛腩呢都已經搞到七七八八啦，差唔多啦。好啦，接落嚟，咁我哋而家呢就係搞我哋今日嘅主角蘿蔔。好啦，我哋而家首先先夾起咗嗰個湯包先，嗰個夾起佢先，出晒味啊！一滴汁都唔好嘥。而家我已經有啲流口水啊，想即刻食啊！聞到真係好香。好啦，跟住我哋將佢倒翻晒出嚟，全部倒翻晒佢出嚟，跟住講啊，即係我唔知你哋係中意多汁定係少汁，因為呢，我哋屋企呢中意呢係多汁嘅。好啦，開翻個爐先，再慢慢同你哋吹。我哋屋企呢就中意多汁嘅。咁嘅情況下，點解要多汁呢？因為呢，我哋呢就平時呢，如果係燜牛腩呢，我哋係中意係撈嗰啲沙河粉啊，撈粉食。而家哇，夠晒腍啊！好啦。接落嚟呢，我哋就係放埋啲蘿蔔落去，吸味。蘿蔔係一定要記住，唔可以早放。如果太早放嘅話呢，好似啱先咁高壓煲40分鐘嘅話呢，到出嚟嘅時候呢，你可能啲蘿蔔已經唔見晒㗎啦。所以呢，咁我哋呢而家呢就係而家先放。我哋而家放晒嗰啲蘿蔔落去，跟住兜一兜佢，全程保持住大火，先兜一兜佢先，唔怕嘅。務求將啲蘿蔔呢盡量揞響底，跟住啲牛腩呢就響面，因為牛腩已經係差唔多噶啦，夠晒腍噶啦，壓咗成40分鐘。咁呢就係啲蘿蔔呢就係放喺下邊，等佢索一索味。等陣呢，我哋呢，你睇佢好多汁咋。等陣呢，我哋用嚟撈麵食呢，哇一流啊，正！大家都可以嘗試下咁樣嚟做。好啦，跟住我哋就開始整色整水啦，將剩低嘅調味料嗱，蠔油全部放晒落去，全部放晒佢落去。點解我唔中意太早落呢？你太早落嘅話呢，你會食得太多嘅嗰啲豉油味啊、蠔油味呢，就食唔到嗰個牛腩嘅鮮味。所以呢，就係即係我哋叫呢就冇咁好食啊。所以我哋而家放呢，就
就等佢啲蘿蔔索一索，咁就 OK 噶啦。其實主要都係啲蘿蔔索啊嘅啫，其他啲都冇乜所謂嘅。好啦，跟住放少少頭抽，唔使太多，大概2個湯匙左右，差唔多。OK， 跟住放少少鹽，唔係放少少糖。我哋放2個茶匙嘅糖。用冰糖啊，要記住用冰糖嘅話嚟炆咧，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香啲嘅，唔係容易腍啲。好啦，嗱咁我哋咧就放少少芫茜喺面，少少，逼一逼佢嘅香味。OK， 好，咁我就先試一試個汁 O 唔 OK 先，再調一調。其實已經係差唔多噶啦，差唔多嘅，可能要放少少鹽，佢甜度夠晒。咁我哋而家咧咁樣炆佢咧，差唔多噶啦，放少少鹽落去。OK， 吸蓋。好啦，已經炆咗大概成10分鐘左右啦。呢嗰啲蘿蔔而家亦都滾啦。咁咧我哋就嘗試下，我攞咗我屋企最大嗰個煲出嚟。都係有啲細嘅可能，我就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放得晒落去。如果放得晒落去咧，就最好。而家可以熄一熄火先。啱啱好啊，全部擠晒落去，跟住我哋焗佢5分鐘。5分鐘之後，我哋加埋少少芫茜，做一做裝飾。完成瓦煲咧，再會嗰個保溫程度咧，再香啲。咁咧，我哋放咗落去，再煲，再炆佢大概就係10分鐘左右。響5分鐘嘅時候咧，我哋就放少少嗰啲芫茜落去先。咁如果係大家咧，我哋可以亦都可以就係臨開蓋，即係我哋而家煲佢10分鐘左右先。咁跟住咧，臨開蓋嘅時候，即係開蓋啦，唔使再煲啦，咁就係再放落去。放芫茜落去，增加佢嘅香味，咁我哋就大功告成啦。前後咁就係1個鐘頭，全部搞掂晒。希望大家鍾意。仲有，如果大家未 like、share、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 煮飯仔，同埋 subscribe 我。請盡快，最好就撳埋隔離嗰個鈴鈴，到時候我有咩新片出嘅時候，你可以第一時間睇到。仲有就係，如果你哋有想食咩餸啊，想要我做啲乜嘢啊，你可以喺下邊留言一下，同我講一下。咁呢，我就睇下大家中意煮咩餸嘅話，咁我就下一期我會繼續煮俾大家睇。多謝。